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蘋果啦。咁我今日咧就用耳機拍啦，我而家用耳機拍嘅。咁但係可能會見到點解我叫 Doggy 咧？你會唔係叫 Nico 嘅咩？係啦，咁我係玩咗幾鋪啦，跟住先發覺原來係有個 Doggy 嘅軍團嘅。跟住我仲係見到 Case 同埋波子啦。咁我就唔知嗰個係咪真係波子，亦都唔知嗰個係咪真係 Case 啦。咁佢 case 咧，佢就淨係帶個 case 字啦。咁而波子咧就帶波子上第一。我就唔知佢哋係咪真係波子同埋 case 啦嚇。但係見到波子同埋 case 個感覺係永遠唔會消除嘅。咁而家就玩翻呢個啦，argue 啦。咁咧我就想玩個 Doggy 嘅人啦。因為之前見到一隻超級無敵之大個嘅 Doggy 啦。有冇 Doggy 係冇嘅。China 冇攻佢咧，有 NASA。唉，好似係我哋嘅波友會點？喂，頭先力嘅喎，大佬。好啦，繼續。一直咁樣打斜行。講笑嘅。咁我試過有一次咧，咁即係附近啲營養好豐富啦，咩勁嗰啲細粒嘅啦，跟住我係咁食啦，佢諗住食我，點知佢估唔到我咁大粒，但係佢仲衝埋嚟，傻啊！Eva 啊，佢食到我食到，食埋有啲人係唔喐嘅喎，見到，例如呢個啦，唔喐㗎啦，咁我就可以俾佢食啦。咁咧，啲人係我好狗咁樣就企咗喺度俾我食，跟住我就上咗第40名啦。你都冇食過喎，其實唔好意思 ，sorry。我會幫你減輕嗰啲負累。我而家行路好慢啊。QQ Cancer Code 唔好意思啊。Eva 食我。Doggy 食佢。23。好28。Dictation 係咪諗緊佢讀 dictation？好似唔係喎。係咁喺度行，係咁喺度行啊！係咁喺度食呢啲細粒嘅。我都諗住食人㗎，但食唔到啊嘛！啲人周人轉都行過嚟喎，我行嘅啫喎，大佬。有 Doggy 啊！真係有 Doggy 軍團㗎。有冇人食咗？算啦，唔緊要。有 Doggy 軍團我已經好開心，已經可以證明俾大家睇㗎啦。係真係有 Doggy 軍團呢回事嘅。佢哋係有粒係同我一樣大㗎嘛。佢係唔會食我，唔係佢應該大過我。頭先覺得佢大過我，但佢唔食我，所以咧就證明真係有Doggy軍團呢樣嘢㗎。我不是廢噏的。你企喺度冇喐啊嘛，都乖乖地俾我食啊嘛。即係啲人真係乖乖地企喺度俾我食㗎喎。spawn 出嚟咧，我完全唔知點解佢哋唔喐㗎咯。好啦，大粒咗啦，開到呢度喎，都有49名。嗰陣時有30幾名，亦都睇過頭先 NG 嗰條片啦，我係入咗第9名嘅。我就走先，後面有 USA user。搞掂咗。有冇人食 help me？ 你咪 help me 啊！你等我。咁都要睇下部話事話。係啦，大家我就想同大家講翻啲嘢啦。咁就係我陣間會喺說明嗰度打個我嘅WhatsApp 啦。咁就
啊，佢打過我鬥。係啦，咁會打翻個喎咩嚟㗎？哦，佢係第4名。咁點解我會打翻個 WhatsApp 咧？就係因為我就參加咗個舞團啦，就係 LL 舞團嚟嘅。哇！喂，俾人逼到埋牆角咯喎，大佬，咁我點行啊？就俾人係啦，你俾我行啊嘛，即係你俾條路我行啦，好嘛？係啦，咁我就俾人逼到埋牆角啦，大家見都見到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咁我就點解？係啦，仲有條路開始行可以。係啦，咁就因為我參加咗個舞團啦，係 L 舞團嚟嘅，咁就叫 Star Princess 啦。入咗幾多分鐘？睇下先，6分鐘。OK。好彩佢食唔到我啫，我係差唔多大。哇！喺下面嗰個 China 佢好大口3，啲字都未 show 出嚟，俾佢食鬼咗。你係邊個嚟㗎呢個 ？Africa。我22名，我未睇自己名數添。係啦，咁就一個 LL 嘅軍團啦，唔講咩啊，軍舞團 LL 舞團嘅軍團，我話睇到 AGA 話太多啦，實在。咁而家暫時呢啲咧都唔係好驚，因為我係大過佢嘅。多謝。熟仔。下面嗰個打唔贏，下面嗰個打唔贏。我每日係攻戰啊！我食咗好多唔同國家嘅人，和諧。我個不祥的預感點算？係啦，咁我17名、18名，呢度我個學號啦。哇！大佬，你俾條路我行啦嘛？好彩嘢，差一點點我就死啦！我見到優化粗口，呢啲嘢我唔驚，上面嗰個我驚。100分鐘，咁就呢段片就到我死嗰陣時。係咁，我趁機快啲同大家講啦。咁後面咁我哋有個舞團啦，咁就而家仲爭 Maggie、康樂卡、Umi 同埋 Ellie 小波子。小波子唔會直接咁樣打嘅，我堅信小波子冇試過咁樣打。係啦，咁就係如果大家想參加嘅話，就可以主動 WhatsApp 啦。係啦，咁就8分鐘玩到關啦，咁就都幾人都唔幫手嘅，唔幫拖嘅喂。啱啱有小波子，不過應該唔係小波子嚟嘅。係啦，咁就玩到15分鐘啦，好冇？玩到15分鐘，我15分鐘。我真係第一次開咁大，頭先。咁就同 NG 嗰個應該都差唔多，不過應該冇，10幾。呢條面我唔想傳，我唔得。呢個我真係認真玩，我真係認真嘅中國人，你鬼唔知係中國人啊？你睇下嗰啲。好啦，而家繼續，入到嚟咩 B B B， B B B。路過的波子，我覺得路過的波子唔會咁嘅喎，佢係咪真係路過嘅波子咧？我唔知。總之分咗啲營養俾佢啦。我俾路過的波子食咗，算啦，唔緊要啦，波子嚟㗎嘛。就覺得波子好似唔會咁樣改，
有好多都係波子朋友啊，朋友，我見過有波子上第一啦，攞嗰啲波子啊，小波子啊，咁啊等嘅嘢。唔知今日波子有冇出片？今日應該出片。希望今日有雙片 day 啦。我有 doggy 啊！我俾 doggy 食咗。好。咁呢個就多幾個軍團嚟嘅，咁就10分鐘啦，玩埋呢鋪咁就完咗呢集啦。咁就宣傳埋小波子啦，雖然小波子覺得唔使宣傳嘅。邊嚟啊？唔好意思，我玩埋呢鋪啦。咁如果過咗15分鐘嘅話，呢鋪咁我就唔玩啦。咁當然我唔會專登撞埋佢啦。好，我哋今次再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嘅 A 架咁就搞掂啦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